好，咁啊，跟住咧繼續落嚟咧，我哋講下今日我嘅題目啦。好想同大家講咧，我哋咧，既然我哋信嘅神咧咁勁嘅時候，我哋係一班被佢揀選嘅人時候咧，我哋要學習一樣嘢，就係學習點樣建立一個屬於神嘅群體。同你哋講群體，就好似上年啊，我哋其中一個目標就係我哋咧好想建立團隊。其實建立團隊咧唔係一年嘅時間，係我哋需要不斷持續嘅一齊去付出。咁所以咧，首先我哋要理解一下咧，我哋嘅身份係啲乜嘢咧？我哋一齊讀呢段嘅經文啦，1、2、3，請。不過你們是被揀選的一族，是君尊嘅祭司，係神聖嘅國度，是上帝的子民，要使你們宣揚那召你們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的美德。係啦，弟兄姊妹，你會見到我 highlight 咗。首先第一樣嘢，神咧唔係淨係揀選一個人，原來神揀選嘅係你們，即係我哋一群人嘅。即係我哋呢個信仰咧，並唔係一個淨係 me 嘅信仰，就係呢個信仰咧，我哋淨係將呢個信仰私有化，就係得自己一個同神咧享受呢個哇好親密嘅關係，好正。唔係嘅，而係咧呢個信仰話俾我哋聽，我哋係要進入翻一個群體裏邊，神係揀選一群人。咁咧呢度我哋解釋下一段聖經一啲嘅身份咯。首先被揀選嘅一族係咩意思咧？就係我哋唔係散收嘅，我哋唔係咧各節為政嘅一個個體，而係咧一個族。一個人係有血統、有歸屬、有關係嘅群體，因為其實原本呢個福音啊，呢個信仰咧係唔關我哋事噶，呢個信仰係關邊個事啊？猶太人嘅事嘅啫。但係因為神嘅愛、神嘅救贖嘅計劃，去讓耶穌基督去親自成為嗰個中保，讓呢個福音流向所有嘅我哋嘅外邦人，我哋就叫外邦人。但係我哋因為藉着耶穌基督咧，我哋能夠成為咧亞伯拉罕嘅屬靈上面嘅子孫，以致我哋同神同天父咧就修補嗰個關係，以致呢個信仰咪同我哋有關係，我哋就叫做一族咯，就係亞伯拉罕屬靈裏邊嘅一族啦。所以咧第二就係君尊嘅祭司係咩意思啊？呢度咧唔係講緊一啲特別屬靈嘅人先係做祭司啊，而係我哋每一個信徒皆祭司，而係我哋每一個都係一個祭司，係一齊去服侍神，一齊咧為人代求。好，聖潔嘅國度又係點樣意思咧？即係神聖嘅國度啦。國度即係一個國家唔能夠淨係得一個人噶嘛，一個國家係一群人嘅，所以一班人咧係活喺一個同一個王嘅權下啦。sorry 啊，有啲鼻塞。同一套價值觀、同一套律法底下嘅子民，所以下一句就話屬上帝嘅子民。子民係講緊一班群體，每一個人叫子民噶，係成個群體叫做子民。所以咧，我哋咧都係同屬於上帝嘅群體所揀選嘅。正如我哋今日，我哋每一次宣告嘅開始崇拜之前，我哋都會宣告咩啊？我哋嘅大使命，我哋嘅使命嘅目的係要成為建立一間有影響力嘅社區教會。但係其實你望下英文咧，講緊我哋係建立一間有影響力嘅社群啊。我哋呢個群體係要有影響力啊。咁所以咧，我哋唔係淨係一個社區，而係一個群體嚟嘅。即係調翻轉咁講，呢段經文就話俾我哋聽，彼得話俾我哋聽，我哋成為一群人嘅目的係要我哋宣揚嗰位召我哋出黑暗入奇妙光明者嘅美德，宣揚佢嘅福音，宣揚咧佢嘅美好。即係咁講，神唔單止要由黑暗裏邊將你拯救出嚟，而係仲要將我哋每一個人放喺一個新嘅群體、新嘅家庭、新嘅國度、新嘅律法裏邊、新嘅屬靈群體裏邊，一齊用生命去宣揚神嘅美德。所以咧，基督徒嘅身份從來唔係淨係我同耶穌自己一個單獨嘅關係就夠啦，係喺神嘅眼裏邊。你見呢段經文就話俾你聽，神眼裏邊冇一個信徒係單顆信耶穌嘅。喺舊約裏邊咧，有一個先知叫以利亞。如果你唔知道佢發生咗咩事咧，佢咧就曾經同一個人大戰450個巴力先知，然後贏咗佢哋。咁你要知道呢個故事發生緊咩事咧，可以聽翻朱碧傳道嘅講呢度嘅。咁send 翻條 link 俾大家。咁咧佢裏邊咧講完佢贏咗呢班
巴力先知啦，顯示咗神咧係真正嘅神嘅時候咧，佢俾人通緝，俾個國家嘅皇后通緝佢就驚啦，俾人通緝就走啦。咁佢走嘅時候咧，走到去到一個地方嘅時候咧，佢好攰，佢埋怨神，佢話神啊，我為你大發熱心，我為你咧咁盡力，為咗呢個信仰證明你係真實嘅。我呢個人同你嘅關係咁好，你咁使用我，點解你要令我遭遇呢啲境況，俾人通緝啊？但係咧，神咧除咗安慰佢之後咧，再覆翻佢一句，窒翻佢一句，唔係啊！我雖然安慰完你啦，安慰完佢之後，佢就講唔係啊，我仍然為我自己存留咗7000個從來未為巴力跪低嘅先知。咁弟兄姊妹，我哋有陣時我哋嘅信仰嘅生命咧，信到好自己啊，即係好我哋淨係諗我哋自己嘅生命，我哋同神嘅關係就 that's all。而我哋冇好好去進入翻，我哋其實都係嚟自同一個群體，我哋需要去關顧其他弟兄姊妹嘅需要。今日最主要嘅經文就係我啱啱第一次返教會信咗主，一個好核心嘅經文，影響我一生嘅，就係希伯來書10章24節至25節，我哋被當年嘅組長咧被逼背嘅，咁我哋一齊讀一次，唔使背嘅，我哋讀一次咯喎，1、2、3，請！又要彼此相顧，激發愛心，勉勵行善。你們不可停止聚會，好像那些停止慣了的人，倒要彼此勸勉。既知道那日子臨近，就更當如此。Amen。弟兄姊妹，我哋一齊，等我解釋下呢段經文係啲咩意思咯。我哋慢慢進入下，然後先再講點樣去建立咯。好，首先又要彼此相顧，咁又要彼此相顧咧，喺原文裏邊咧，首先我哋去翻，我用呢個又要彼此相顧咧，係用嘅譯本咧係和合本，即係比較舊啲嘅傳統嘅版本。如果你睇開咧新啲嘅和合本修訂版咧，佢冇咗個又要嘅。咁我點解我中意用又要咧？係因為佢同上文下理咧有種連接詞啊。因為上文講到咧，其實上邊講到希伯來書嘅作者係鼓勵弟兄姊妹咧，你嗰陣時咧我應該講翻少少背景。希伯來書嘅作者寫俾希伯來嘅人咧，嗰班信徒其實遭遇緊啲咩處境咧？佢哋俾人逼迫緊，佢哋唔能夠公開話俾人聽佢自己係基督徒。如果佢公開話俾人聽佢自己係基督徒，或者佢俾人見到佢參與基督徒嘅聚會嘅時候咧，佢會俾人拉出嚟打啦，會俾人拉去坐監啦，甚至乎會犧牲佢嘅生命。輕則就係冇咗份工，冇晒啲錢；重則咧連條命都冇埋。所以咧，希伯來書嘅作者就鼓勵嗰班信徒：你哋唔使驚噶，耶穌基督嘅寶血已經幫助我哋成為咗個中保，俾我哋能夠坦然無懼去到神嘅面前，唔使要擔心，去啦。然後又要彼此相顧，接住落嚟就係又要彼此相顧，即係講緊我哋唔係淨係單靠親近神持守希望，而係我哋真正親近神持守盼望嘅人咧，係唔會淨係顧自己嘅，亦都係要彼此相顧。即係希伯來嘅作者就係話：你自己領受咗呢個信心，好啊，有盼望，但係你記得關顧埋你身邊嘅弟兄姊妹，一齊鼓勵佢有信心，一齊返聚會，一齊咧唔好習慣咗唔返聚會。我哋一陣間再講少少。所以咧又要就係接住落嚟啦，跟住彼此相顧咧，裏邊咧原文就係你要細心思想，要仔細去觀察。咩意思啊？對翻我哋嚟講，我哋細心觀察下弟兄姊妹身邊嘅人，而家坐你前邊、坐你後邊、坐你左右隔離嗰一位，佢有咩需要？唔係要八卦佢啊，唔係要挑剔佢。你着衫啊，你今日頭髮多啲啊，今日或者咧唔係要留意佢呢啲嘅嘢，唔係要捉佢呢啲嘢，而係咧你要用心去思考一下，點樣可以幫助對方更加似耶穌基督，更加去愛耶穌，更加愛主，去更加幫助佢信心更加堅固，堅守喺個信心裏邊。所以屬神嘅群體啊，係一班肯互相照顧嘅人啊。
好，下一個。咁啊，激發愛心，勉勵行善啦，係咩意思咧？喺原文裏邊啦，激發咧係有挑撥離間啦，挑撥一啲爭吵啦，刺激即係激到你嬲嗰種狀態，係啲負面嘅佢個原文。但係咧，希伯來書嘅作者咧就喺呢度用一個好正面嘅説話去引用喺裏邊，就係你要刺激到個對方咧能夠識得去更加愛神，更加識得去愛人，識得活出愛，有好嘅行為，要有好嘅行善嘅行為，即係彼此之間要挑旺對方心裏邊嗰種愛人嘅火、愛神嘅火而嗰個愛咧唔係一種衝動嘅愛，而係有好嘅行為、行善嘅，係會付出並且會付上代價。所以咧，真正屬於神嘅群體一定會令到你越嚟越識得愛神同埋愛人，而且你嘅行為係會表達出嚟，而唔係令到你嘅生命咧。你嘅個人咧越嚟越自私啦，越嚟越孤立，越嚟越孤僻啦。好啦，咁下一個啦，不可停止聚會。咁不可停止停止嗰度咧，其實原文咧係有廢棄啦、拋棄啦同埋放棄嘅意思嘅，即係講緊一種咧，你會慢慢遠離、慢慢消失嘅一種傾向。即係呢度講緊咧，唔係一個單一一個聚會，你唔返呢個聚會，唔返一次聚會咁樣去話。我細個嘅時候，可能我哋唔成熟咧，我哋就會咁樣去話啦。咁但係咧，你睇返原文咧，聖經作者咧並唔係話你唔返一次就話你或者錯佢咪都係，而係提醒弟兄姊妹咧，唔好將呢種偶然變成一種習慣，慢慢將呢種習慣變成一種常態，就係慢慢就唔返，慢慢咧到最尾咧呢個唔返教會、唔返聚會或者遠離呢個屬於神嘅群體咧，變成一種理所當然啊！咁所以咧當時咧啱啱都講啦，好多信徒咧被逼迫噶嘛，冇得返教會啊，所以咧佢就因住呢個處境咧去鼓勵當時嘅信徒。咁今日弟兄姊妹，我哋都係嘅喎，可能有陣時我哋唔會俾人逼迫，可能唔會冇咗條命或者冇咗份工啦。但係我哋可能有陣時就係因為可能好少嘅嘢，就係可能我哋好休息，或者我哋真係好攰，或者咧我哋覺得參與網上崇拜、睇翻重播或者睇其他教會嘅聚會嘅崇拜，咪得咯，咪搞掂咯。但係唔係嘅，我哋弟兄姊妹，我哋需要進入翻個群體裏邊，我哋需要喺教會裏邊一個小組或者一個群體裏邊，我哋一齊彼此嘅相顧，激發愛心。所以咧作者喺度提醒當我哋如果慢慢習慣咗遠離聚會，其實我哋就慢慢遠離咗神俾我哋嘅提醒，我哋嘅鼓勵。好啦。跟住咧，都要彼此勸勉，係咁。點解咧？勸勉係咩意思啊？有5種意思喺裏邊噶啦。一句説話有晒5種，就係有安慰、鼓勵、提醒同埋勸誡，仲有扶持。所以咧，我哋聚會唔係淨係翻嚟坐喺度噶。我哋點解我成日都會鼓勵弟兄姊妹，我哋早啲翻嚟，我哋早少少翻嚟，係因為我哋可以早啲翻嚟咧，彼此問候，我哋彼此了解對方最近嘅需要，或者完咗崇拜留多陣傾下偈。留多陣傾多陣偈，了解對方需要，彼此嘅去鼓勵，彼此去到禱告，互相嘅扶持，建立嗰個親密嘅關係。好啦，跟住咧，既知道那日子臨近，就更當如此。咩叫那日子啊？那日子就係講緊主再來，係啦，神翻嚟嘅日子，耶穌會再翻嚟噶。弟兄姊妹，我哋信嘅主、信嘅耶穌已經復活咗。佢話我哋會為我哋預備新天新地、新嘅地方，佢會再翻嚟。佢翻嚟嘅時候會有末後嘅大審判。咁弟兄姊妹，主再來嘅日子係越嚟越近，所以咧越接近終點咧，越係接近耶穌再翻嚟。啱啱講屬靈爭戰啊嘛，魔鬼係越緊張、越刺激，越係要分散、拆毀更多人嘅生命，更加離棄神。離棄呢個群體，拆散教會，所以咧，弟兄姊妹，我哋唔係單打獨鬥。希伯來書嘅作者就係鼓勵信徒，就係去到你明知嗰個日子近咧，就更加應該要着緊啲，唔好停止聚會，繼續扶持埋一齊，走埋一齊，更加要彼此嘅勸勉大家。講咗咁耐啦，咁我哋究竟可以點做咧？今日有4個要去俾大家嘅，第一就係要刻意。咩叫要刻意咧？好，等我睇下先。係啦，要刻意。
就係我哋又要彼此相顧啦。咁我哋咧呢個唔係，咁啊我哋要咧主動同弟兄姊妹咧同埋新朋友成為朋友。建立群體嘅第一步就係從我哋心態開始。希伯來書第10章24節講，又要彼此相顧。咁啱啱講啦，我哋原文就係仔細觀察、深思熟慮咁樣去注視。咁我哋要用心去觀察同思想，點樣可以幫對方可以更加似耶穌基督，更加愛主，更加信心堅固。咁好多時候我哋自己我哋都問我哋自己，好多人咧，我哋翻到嚟，可能我哋都係抱住一個心態，坐下聽下道或者咧睇下呢度咧有冇人嚟關心下我啊，或者我係傾下偈啊，睇下呢度有冇人適合做下朋友啦。但係咧，真正嘅屬於神嘅群體咧，就係要刻意主動建立出嚟。咁與其問邊個可以做我嘅好朋友，咁不如問啦，我哋試下去反省一下我哋自己，檢視一下自己，我哋係咪成為別人嘅好朋友呢？咁我哋點樣去建立呢個深度嘅關係呢？咁我有3個問題啦，我哋去反思一下我哋做緊嘅嘢，就係我哋係咪一個指引人親近神嘅人呢？今日我哋好多時候我哋關心人，作為基督徒我哋關心人，可能我哋會用好多嘅輔導嘅技巧，我哋學識咗，我哋理解你嘅情緒，我哋聽咗你訴苦，但係呢，我哋最後有冇帶到佢，將佢嘅苦、將佢嘅痛苦、將佢嘅唔開心或者佢嘅情緒一齊帶到去神面前呢？呢個係非常之重要。我哋同其他信仰、應該同其他宗教最大、最唔同嘅地方就係我哋可以祈禱，我哋可以將人帶到神嘅面前，讓佢哋經歷神，佢哋經歷神嘅醫治、神嘅安慰。第二，我哋會唔會對朋友講真心話呢？當朋友行歪咗，走歪路，我哋夠唔夠膽同佢講真心話呢？而係用愛心同佢講誠實嘅說話呢？第三，我哋會唔會為朋友禱告啊？咩意思呢？就係唔知你有冇經歷過呢？即係可能有啲唔開心、好灰嘅時候咧，你會 send， 即係或者有啲人喺個 group 度咧會 send 出嚟請為我乜乜代禱。咁大家嘅回覆會係咩啊？祈禱手係啦，係冇字噶啦。而家以前話會為你祈禱，而家直頭唔覆，直頭喺你個 message 嗰度打個問號。係咪？而家係 sticker 啫，直頭喺佢個 message 嗰度 sticker 嘅啫。係啊，而家係咁嘅咋。但係其實我有一段時間自己自我反思，我覺得自己好差咁樣。因為咧，你轉個頭咧，我自己轉個頭真係唔記得咗為佢祈禱嘅。所以咧，我而家咧有咩事人哋要我為佢祈禱咧，我唔除咗俾 sticker 啦，即刻咧我都會打一段禱文，係。我唔想自己做得咁假，淨係為佢祈，我會為你祈禱啦。跟住翻到轉個頭已經唔記得咗啦。甚至乎咧，你喺思考裏邊啦，呢度講緊一樣嘢就係，你會唔會喺你自己真係靜落嚟禱告嘅時候，除咗為自己嘅需要、家庭嘅需要禱告之外，你會諗起某個人嘅時候，或就係嗰個 friend 嘅時候，你會唔會為佢祈禱？我為你將來嘅對象祈禱。OK，好嘢，好。祝福你。OK， 好。所以咧，弟兄姊妹，當我哋每個人咧都刻意咁樣去成為咁樣嘅朋友啊，我哋主動啲為朋友祈禱。我哋咧每個朋友嚟到訴苦嘅時候，或者抱怨嘅時候，都將佢帶到神嘅面前，甚至用愛心說誠實話。我哋呢個屬靈嘅群體，屬於神嘅群體咧，自然咧會令到我哋更加堅固、更加穩健。好啦，第二就係咧，我哋願意被督責，即係我哋願意被管教啊。咁咩意思咧？激發愛心啊嘛。啱啱講激發係一種刺激對方噶嘛。有陣時咧，我哋講嘅說話可能講得太真。有拍拖嘅、結婚嘅，老婆問你嘢。你講真心話，我唔會嬲噶。你會唔會講真話？會係嘛？你肯定未結婚啊？係你自己舐嘢啊？你係啊？我自己舐好多嘢啦，我唔會嬲嘅。咁我講噶咯喎，係啊。跟住就係嗰啲我老婆激嬲咗我老婆咁樣，係啦。
又話洗衫，又話執嘢，跟住咪唔好講，係冇講，係一陣間又激嬲咗，係啊，我講係啦，咁所以咧弟兄姊妹，但係激發愛心係咩意思咧？就係我哋呢個屬靈嘅群體有陣時咧，我哋可能只係可能就係淨係停留喺柴娃娃，令到好舒服，大家舒服服咁咪得咯，個關係都好嘅。咁但係咧，聖經咧話俾我聽，我哋要成長啊！我哋屬靈嘅生命係需要成長。咁我哋需要成長嘅時候，我哋人冇完美噶嘛，總會有做錯事嘅時候。我哋要喺呢個愛嘅底下咧，互相提醒、督責對方，指出佢嘅盲點、成長嘅地方。但係弟兄姊妹，如果你身邊嘅朋友曾經同你即係你身邊嘅朋友咧，從來都唔會指出你有做錯嘅地方，又唔會挑戰你軟弱嘅嘢，嗰樣嘢唔係愛啊！嗰個係一種冷漠。真正嘅愛咧，係願意冒住破壞關係咧，都會講一啲真實嘅説話，係為咗對方嘅好處，為咗對方嘅生命而去講一啲誠實嘅説話。傳道書咧咁樣講，係啦，呢度自我負責啦。咁傳道書7章5節咧咁樣講，即係有智慧嘅人咧咁樣講啊，聽智慧人嘅責備咧，仲勁過聽一啲愚昧嘅人嘅歌唱啊！即係我寧願聽阿明仔去責備我，都唔好聽我唱歌啦，咁嘅意思啦，係啦，即係智慧人啦，係啦，我就係愚昧人啦，咁啊就係咁啦，係啦，咁啊我哋寧願聽一啲有智慧嘅人咧責備咧，強如聽愚昧人嘅歌唱。當一個屬靈嘅前輩或者一啲信主耐咗，佢亦都有啲佢都好成熟嘅，佢對你生命提出一啲嘅指正嘅時候，你嘅反應係啲乜嘢咧？你會話你憑咩管我啊？定係話你會謙卑去接受，或者停一停諗一諗，係會唔會係神透過佢把口或者佢嘅角度提醒緊我需要進步成長嘅地方呢？要建立屬於神嘅群體，我哋必須要容許人哋對我哋生命講說話。我曾經有段時間上年咧，因為自己好掙扎，甚至乎講多少少應該咁樣講。我陣間再講呢個見證，點解會講話要俾人哋同自己生命講說話咧？再講多少少，一陣間落去。咁我發現我哋自己成長嘅環境啦，或者我哋教會啦，我哋咧除咗唔聽人勸啦，其實我哋仍然咧有另外一類人嘅，就係唔係冇人勸佢，亦都唔係唔聽，而係咧我哋有啲人咧係根本唔會去揾啲肯勸佢嘅人傾偈啊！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我哋只會揾一啲支持自己嘅想法嘅人傾偈，係啦，即係啱聽嘅我咪聽咯，唔啱聽嘅我係唔會揾佢嘅，即係好簡單。你知道揾 Daniel 講嘢同佢傾咧，佢一定逼我埋牆角㗎，我一定唔會揾 Daniel。揾朱碧啊，佢一定分析晒所有嘢㗎啦。即係冇計傾啦。咁講啲講笑啊，係啦。咁啊，我哋只係會揾啲啱自己聽嘅説話，好聽嘅説話，箴言智慧嘅人咁樣講。愚蠢嘅人咧，喺自己所做嘅嘢咧，都覺得自己乜都啱嘅。唯有智慧嘅人咧，肯聽人勸教。而提摩太保羅咧，亦都提醒提摩太喺末後嘅日子啊，即係時候將到啦。嗰陣時，我哋呢個年代嘅人咧，就係厭煩聽健全嘅教導，耳朵發癢，就隨心所欲地增添好些教師。今日我哋咩叫增添好些教師啊？我哋不斷揾一啲支持自己嘅想法咯，可能一啲 podcast 啊，一啲心靈雞湯啊，一啲 YouTube 啊，一啲 IG 嘅貼文啊，甚至乎只係支持自己諗法、想法或者慾望嘅朋友咯。即係一啲嘅朋友同你講：喂，你咁嘅態度有啲差嘅時候，唔聽。喂，你咁嘅態度好啊，喐佢啦，掂啊，聽喎，就喐佢啦。即係一個例子啊。咁咧，弟兄姊妹，我哋有陣時我哋只係會揾啲啱聽嘅嘢係咩咧？喺2024年年尾咧，我自己好掙扎嘅一個時間就係咧，因為教會冇糧出啊嘛，咁然後咧，咁
咁正常就會揾工㗎啦，係咪？咁啊會揾工作，咁啊我又就好彷徨嘅，咁我都冇點算咧？屋企又收入開支又好大，又要做工人又未完約，又突然間 cut 佢約，又要俾多嚿錢，又冇錢㗎嘛，咁要 keep 住啦。咁所以咧好掙扎嘅一個位咧就係我可能想離開一下教會啦，出去揾工，轉下其他教會做嘢都好喎咁啊。而同時間咧，亦都咧即係對於我嘅掙扎就唔係講緊其他啲咩嘢，就係跟住咧同一時間真係有教會會請喎，我冇主動去揾嘅喎，係啦，跟住真係會揾喎，就係請喎，咁亦都咧，咁我好掙扎啊嘛。咁你掙扎嘅咩係掙扎？梗係想去同唔想去嘅掙扎啦，係咪？想留低同埋想去嘅掙扎。咁我梗係。咁我都係人嚟嘅，咁我都會揾咗一啲老師，揾咗啲牧師，揾咗啲前輩，佢哋話走啦，啱㗎啦，走啊！有班人走，好去嘛，支持你。咁亦都咁當然，咁我講得呢篇，我自己都要學習，就係聽下一啲另外一邊嘅説法，佢嘅分析。你走係咩原因啊？你有冇祈清楚求啊？你有冇問過上帝係點諗㗎？我唔係話支持嗰啲唔好啊，而係講緊一樣嘢。我哋要學習成為一個鼓勵對方先尋求神嘅人。我哋當然要明白，亦都鼓勵明白佢嘅處境，明白佢體諒佢嘅處境，亦都可以支持佢、尊重佢嘅選擇。但係我哋唔可以忽略咗一樣嘢，同佢一齊祈禱。咁當然你見我繼續喺度就。我做咗一個好決定，因為我聽到神嘅聲音，要我堅持繼續喺呢個地方，去要我留喺呢度，佢冇叫我走，佢仍然需要我留喺呢度。如果有一日上帝同我講，我唔需要你喺度啦，咁我咪跟住順服咯，咁一齊祈禱咯，揾多啲弟兄姊妹，揾朱碧，揾阿牧師，揾其他弟兄姊妹一齊分享我呢個掙扎，係咪聽清楚神嘅説話，一齊去禱告。所以咧，朋友家嘅傷痕出於忠誠，敵人嘅親吻卻是多餘，喺箴言裏邊咁樣講。所以咧，我哋唔好只係揾啱自己嘅心意嘅人講，我亦都要咧去揾一啲願意督責、願意指正我哋嘅朋友，我哋亦都要成為咁嘅人。所以咧，屬靈嘅群體咧，唔單止係有人陪你支持你，而係咧有人肯為你嘅生命講真説話，而你亦都願意俾佢哋咁樣做。好啦，第三個要就係咩呢？我哋要彼此扶持啊！彼此扶持係咩意思呢？我哋呢就係裏邊嘅呢度嘅勸勉呢，唔單止呢講緊係只係牧者一啲成熟嘅弟兄姊妹嘅責任，而係我哋每一個人都有責任。我哋彼此之間都係個責任。我想咧，我想整幅圖啊，但係我冇整到，整唔切啦。就係咧，你想有冇知唔知打波繩係咩啊？打波繩啊，嗰啲 MMA 啊，嗰啲激戰嗰啲咧，跟住咧，你想象下一個拳擊賽裏邊啊，咁有啲咩啊？拳擊賽有拳擊手啦，有兩個對手啦，係咪？跟住有裁判啦，有雙方嘅教練啦，亦都有觀眾。咁今日咧，當呢個觀眾席上面嘅主要做啲咩啊？打氣啦、歡呼啦、俾掌聲啦。咁拳擊手就當然係隻抽啦，互相毆鬥啦。咁大家想象下啦，當呢個拳擊手翻到當中場休息，打完1分鐘休息啦，佢最需要嘅係掌聲啊，定抑或需要喺角落？我哋通常打完拳嗰啲係翻去角落頭噶嘛，係咪？翻到去角落頭，你覺得佢需要人嚟幫佢治療啊，定係需要掌聲啊？嗰一刻，佢應該需要俾人兩樣都要係嘛？係啦，咁佢但係更需要嘅係可能係佢嘅治療啦，同埋幫佢抹血啦，俾餵佢飲水啦，幫佢抹汗啦、洗傷口啦，同埋教練會係點啊？喂，你打得好啊！頭先你啱啊，入去中路啦，唔係咁容易㗎，葉師傅咁樣噶嘛，佢哋互相講呢啲嘅嘢，鼓勵佢對方，下一彎入去中路咁樣。弟兄姊妹，我哋好多時候我哋信仰咧，我哋自己信到咧，好似一個觀眾咁，我哋聽到一啲見證，哦耶正啊，但係完全唔關自己事。即係我哋琴日啊 Alpha，我哋自己都分享咩係神嘅醫治，可能神嘅醫治好似同自己好遠啊個距離，我哋自己聽好多，同自己冇關係一樣。
但係咧，今日我想話彼此勸勉係咩意思咧？我哋都要學習咧，成為嗰個角落頭嗰個教練啊！我哋都要有陣時弟兄姊妹咧喺佢生活裏邊、佢家庭、喺工作、喺佢職場裏邊、喺佢學校裏邊咧，已經俾人打到咧嘔晒血咁樣。我哋需要咧互相嘅去，我哋成為嗰個教練，搭佢膊頭，幫佢醫療啊，幫佢洗傷口，餵佢飲水，幫佢抹汗，鼓勵佢，你得㗎，再嚟過。觀眾嘅人，作為一個觀眾，你只係會遠處批評啊，邊個跌倒啊，邊個軟弱啊，邊個做得唔好啊，話佢唱歌走音啊，我哋只會係咁樣，我哋只會係停留係咁。但係神唔想我哋建立一個咁嘅群體，我哋神想我哋建立，我哋成為一個教練，我哋會行去，願意主動陪住受傷嘅人、驚嘅人，鼓勵佢一齊行出下一步。喺以賽亞書咧，佢咁樣講啊，你哋要使軟弱嘅手咧強壯，使無力嘅膝頭哥咧穩固。對心裏焦急嘅人咧，要講要剛強，不要懼怕。看啊，你們的上帝要來施報，要施行極大的報應，他必來拯救你們。呢個係一個好具體嘅行動，就係話俾我哋聽，我哋唔單止要鼓勵佢，同佢講，而係提醒佢神嘅應許。同佢講翻聖經點樣講，神應許咗你啲乜嘢，佢必定會成就。鼓勵佢嘅信心，更加信神，俾多少少信心啊！衝埋去啦，行埋落去啊！神一定會幫助你嘅。所以屬神嘅群體咧，就係一個願意彼此相顧、彼此勸勉、彼此搭膊頭、互相支持嘅地方。當我哋越嚟越多人願意咁樣彼此扶持咧，我哋就會發現時間係唔等人。所以希伯來書嘅作者就講俾我哋聽，我哋要有迫切感。我哋唔好等啊！我哋成日話留翻傾下先啦。我哋做功課都係嘅，留翻聽日先啦，留翻 deadline 嗰日先啦。係啦，我哋有呢啲咁嘅拖延症啊。咁但係咧喺呢個信仰上面咧，我哋要學習戒甩呢個拖延症。點樣戒啊？我哋要有迫切感，我哋要作者提醒我哋時間無多啦，嗰日子耶穌基督就嚟翻嚟啦，呢個世界挑戰越嚟越大啦，呢個世界嘅人咧越嚟越冷漠噶啦，我哋應該要更加彼此相愛啊！好啦，最後啦，咁啊，最後咧有個見證啦，想同大家分享。呢個見證唔係我嘅。係，亦都我聽朋友講翻嚟嘅，亦都唔係我哋教會嘅。咁有個弟兄啦，佢翻咗好多年教會啦。咁翻咗好多年教會咧，佢都係自己一個人嘅啫，自己翻教會，翻咗嚟，完咗敬拜，崇拜完咗走，翻嚟坐低走。咁咧，佢知道自己係基督徒嘅，咁但係佢冇同任何教會裏邊嘅人咧有任何嘅關係傾偈啦。完咗就走噶啦。咁有一日咧好特別啦，有個人咧就去邀請佢，喂，不如你翻嚟小組啦，不如一齊嚟小組啦。咁咧佢心諗好咯，試下咯咁樣。咁我都諗住即係可能 sit and one 咁樣噶啦。咁啊，然後咧點知咧喺小組裏邊啊，佢裏邊嘅人咧好主動去認識佢，好主動咧問佢嘅生命嘅故事。佢亦都嘗試去分享，而係嗰啲小組嘅組員咧都好願意聆聽啦，亦都聽咗之後，亦都為佢祈禱，亦都陪佢一齊面對一啲家庭嘅壓力，面對一啲工作嘅壓力，都為佢禱告。而佢咧，佢開始慢慢學習打開自己嘅心，而佢亦都開始去為其他人祈禱，開始咧去關心其他新嘅組員。幾年之後咧，佢都成為呢個小組嘅組長。陪住其他新嚟嘅弟兄姊妹咧，一齊行同一條路。佢咁樣分享，佢話：我當初咧係自己一個人，點知上帝將我放喺一個群體裏邊，俾咗一個新嘅身份我，俾一個新嘅方向，同埋喜樂喺我裏邊。所以弟兄姊妹，屬神嘅群體係我哋願意走埋一齊。我哋每次翻嚟崇拜，我哋唔係淨係坐喺度聽講道敬拜咁簡單。而係我哋要彼此嘅關心，去關心一啲你唔熟悉嘅人，唔係淨係愛你嘅人，你要愛啲你唔愛嘅人，
佢唔愛你嘅人，你都要去愛。呢個就係神咧，就係耶穌基督嗰個愛啊！我哋信仰嗰個核心。最後送一節嘅經文係耶穌嘅命令，約翰福音13章34至35節，我哋一齊讀，1、2、3，請。我賜給你們一條新命令，乃是叫你們彼此相愛。我怎樣愛你們，你們也要怎樣彼此相愛。你們若彼此相愛，眾人因此就認出你們是我的門徒了。弟兄姊妹，耶穌臨升天前賜咗一個新嘅命令，即係有舊嘅命令。sorry， 我應該點樣啊？好，你幫我。好啦。就係叫我哋彼此相愛，但係呢個彼此相愛同舊時嘅命令嘅彼此相愛有一個唔同，就係耶穌話：我點樣愛你哋，你哋就要用點樣嘅彼此相愛。咁耶穌點樣愛我哋啊？耶穌犧牲自己。弟兄姊妹，我哋願唔願意為你嘅朋友犧牲啊？舊時咧唔願意係嘛？我見到你擰頭啊。OK， 好啦。咁所以我哋要學習咯，聽呢個命令咯，係啊，弟兄姊妹，我哋要願意學習耶穌基督嘅犧牲。舊時嗰啲歌咧就叫做上刀山落油鑊啦，而家唔知而家呢個年代用咩 terms 啊？願唔願為大家犧牲？大家如果有啲 Jans 話俾我聽，我唔知而家咩 terms 好，係啊，為對方犧牲啊，應該點講啊 ？Jans 係啊，唔知係嘛？呢個世代冇一樣嘢係嘛 ？OK。而家學啦，我哋就要互相犧牲，上刀山落油鑊啊！係啊，係。好多謝你話我知啊。所以原來呢個世代更加需要基督徒啊！為你撇啊！OK， 好，我哋要互相彼此嘅犧牲，用耶穌基督嘅犧牲嘅愛去愛對方，彼此嘅相愛。如果我哋咁樣彼此相愛咧，眾人就認出我哋係耶穌基督嘅門徒。弟兄姊妹，今日最後咧，去祝福大家，去鼓勵大家，我哋一齊去成為彼此相顧嘅人，激發愛心，勉勵行善，用耶穌基督犧牲嘅愛，彼此咁樣相愛。我有請敬拜隊一齊起立。我想咧，今日咧用多少少時間去咧呼召。如果咧今日咧呢篇信息裏邊咧，其中一個 point 咧，你覺得係神咧同你講緊，好清楚同你講緊一啲嘅説話嘅。好想咧一陣間邀請你，我會講3類人，你唔使介意嘅，隨便出嚟就得㗎啦，冇人知道你係邊類人嘅，係啊，好想為你去禱告。